咁啊，另外最近嗰單嘢咧，嗰個有人話佢攞咗5萬蚊獎金，嗰女仔姓賈咩？叫賈咩？唔記得咩名？姓賈嘅，邊個知道咩名啊？賈曉瑩嚇！呢單嘢呢個女仔食死貓嘅就好慘㗎，即係我睇佢嗰啲蛛絲馬跡啦。錢咧就係嗰個姓林嘅收嘅應該，佢會收咗一皮嘢，或者1萬蚊都冇，嗰5萬蚊獎金，佢哋好興㗎。嗱，我話捧你場俾你寫篇嘢嚟，我同你登，揀埋你中，咁你獎金俾我，我選你啊嘛，係咪？或者佢同佢寫咗一部分咧，擺咗落去咧，就用佢個名去比賽。即係你睇我估唔估中㗎啦？係咪咁啊？係咪咁啊？鳳應該冇錯啊！佢應該收4皮，你有冇收1皮就有個獎。咁啊，如果 ICAC 咧有人深入去拎條靚妹嚟擺喺黑房度我話咧，就應該啱㗎啦。佢唔會同你，佢因為佢嗰啲國內大姐咧，啲男女都係一拎佢翻嚟喺黑房咧，咁啊坦白從寬放佢隨緣，佢習慣咗專督背脊㗎啦，樣樣講晒，唔講都講嘅。所以呢啲係小人嚟嘅，大家要打佢。